Pokemon Go 閒談系列，大家好啊！呢個系列咧主要係講呢個 Pokemon Go 我平時玩嘅分享啦。咁今日要講嘅係遊雷姆嘅團體戰日啦。咁我自己咧都係入坑翻冇耐嘅，因為我記得我之前玩咧都已經係中二嘅時候啦。咁即係大概2016年嗰啲時間啦。咁即係啱啱開始出，跟住之後就一路冇玩。跟住咧，但係最後玩翻，我一路以為冇人玩啦。點知咧，今次嘅團體戰日咧，發覺原來有好多人都有玩嘅喎。我哋打唔同團體戰咧，基本上都好多都逼爆咗啦。咁講翻個團戰日先，咁咧由於我係一個冇課金嘅玩家啦，所以咧啲券咧都係之前儲落嘅。加上好在咧，佢今次咧送多咗好似6張券啦。咁咧我啱啱好夠打到一隻，就係而家畫面見到呢隻嘅暗黑遊雷姆啦。因為今次咧係每半個鐘頭咧佢會變一次啦，即係會變現白遊雷姆同埋呢個暗黑遊雷姆咁樣轉。咁加上咧我唔小心打錯咗一場現白遊雷姆，跟住咧搞到我爭啲唔夠券，同埋因為我有啲黑啊，所以咧我好多都係打咗90能量啦。咁所以我基本上打咗11場我先可以攞到呢隻，仲要打咗咁多場咧，我都冇一隻食圍啊。不過合體到咧都算係一個好嘅新開始啦。咁希望嚟緊唔同嘅活動咧，我都可以見到多啲人玩啦，同埋識多啲唔同嘅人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加我做朋友嘅。咁下一集咧，可能就會講下我對於呢隻 game 嘅一啲睇法啦，或者係我自己嘅即係回窩咗之後嘅一啲感想啦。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